Hello， 大家好啊！歡迎大家收睇0202，我係今集嘅主持 Tony 啦。咁喺今日節目開始之前，麻煩大家幫手 like 同埋 share 呢個節目出去，同埋如果可以嘅話，就喺下邊留言俾啲 comment 我哋啊。我哋今集先歡迎我哋嘅嘉賓主持文師兄。Hello， 大家好，大家好。咁我就今次係第一次做呢個嘉賓主持嘅。咁啊，我都同阿 Tony 咧，其實喺金電咧，其實大家都知嘅，我哋都係做啲工程界嘅嘢嘅。係啊，室內設計裝修嘢。係啦，咁啊，我哋今次都請咗我哋做工程界嘅朋友過嚟。啊，呢個就係展倫啦。咁都係關於係啦。咁佢其實同我哋一樣啦，都係做關於工程界嘅嘢嘅。咁就我哋都會成日去啲好荒廢嘅地方，或者一啲好新嘅地方啊，或者好舊嘅地方啊，去做一啲度尺啊，或者去勘察工程嘅事情啦。咁喺呢一方面咧，咁佢咧就因為佢本身佢都係做一個叫做測量嘅，佢會比我哋更加多添。因為其實佢去地方係再荒蕪，即係我哋去嗰啲咧，都普遍係有人住嘅，即係可能係即係對咗吉咗一兩年，即因為即係可能交投嘅問題，可能吉咗一兩年啊咁樣啦。但係因為你係測量啊嘛，你冇錯，即係佢去嗰啲嘢真係可能係村屋，可能係10年8年冇人住過咁樣㗎啦嘛。冇錯，或者荒地咁樣。港九新界山頭野嶺都會去嘅。哇，咁都好厲害。咁所以佢嘅靈異經歷應該會多啲，因為你去嘅地方多。即係其實我哋都會嘅，但係我哋可能即係始終我哋嗰啲地方係新淨啲咯，同埋即係我哋始終會新淨，即係我唔會無端走去荒山野嶺做測量咁樣噶嘛。咁但係咧，即係喺你開始分享即係靈異之前，會唔會輕輕咁講下測量係就係做咩？即係我哋平時喺街面成日見到嗰啲人揸住碌嘢，即係對面有個人係又揸住碌嘢咁，但係唔知做緊咩噶嘛。咁啊，我屬於做土地測量嘅。咁咧土地測量咧，咁平時你街咪見到有個三腳架啊，擺部儀器喺度啊，跟住有人揸住啲棍動下。其實我哋做緊一個叫做度尺，一個坐標翻去嘅實體嘅，度翻現場嘅地理形狀位置，翻做一份圖，做個數據，而去做相關嘅工程嘅申請啊、坐標嘅數據啊、出圖啊，跟住去做申請佢要想做嘅嘢，包括起樓啊。建築啊，譬如咁你土地範圍嘅位置啊，等等嘅。呢個係所有工程開始之前嘅一個勘察咯。冇錯，所有嘢都係90%都係測量行先㗎啦。明白。但係即係咁，所以變咗你去嗰啲地方就可能係即係有機會佢本身係村屋，但係有機會其實可能係冇嘢，或者可能係墳頭，即係舉個例。係有做過墳頭都，一樣有嘅。所有關於土地、建築、屋，所有嘢都要做嘅。應該由一笪荒地開始，荒地唔荒地，舊屋爛屋都會去做嘅，山頭野嶺，包括墳墓、墳墓、坑渠、土地乜都會去做嘅。咁你做咗好多年咯喎？啊，依喺行都好多年啦。幾十年？都有啦，屈指一算都有超過20年㗎啦。哦，嚇死我！你有幾廿年老人精嚟。喂，咁好啊，咁我哋唔好即係拖大家時間，不如你分享下即係呢一行嘅一啲經歷。好，咁我分享下有一單嘅靈異事件啦，咁公司接到一單生意，咁我去可以講到地方名㗎嘛？可以。咁去長洲啦，咁我哋去長洲做呢個叫做要做3日嘅時間嘅，咁3日2夜啦，咁當然我哋會去租屋住啦。可以當 cam 喎。係啊，咁我心態去梗係工作於娛樂㗎啦，定咁去玩啦，咁啊又亦都係做嘢啦，咁啊我哋公司全部人一齊去啦，咁啊大概10個人到啦，咁去到現場，咁啊去到長洲啦。咁我一定要租屋啦，咁啊租屋咯喎，咁啊大佬租啦嘛，我哋負責攞住啲架撐工具，咁啊租完屋，咁啊攞住架撐工具入屋啦，咁啊放低晒所有嘢，咁我準備去做我哋嘅工程測量嘅嘢啦，咁啊土地測量嘛，我哋負責做啲舊屋嘅嘢嚟嘅，咁如是者做我哋嘅嘢咯喎，做完晒啦，咁
到夜晚啦，咁啊食完飯咁冇嘢做，咁我哋當然一定做我哋嘅娛樂節目啦。咁啊攻打呢個啊唔係四方城，我哋啤牌城攻打。都係四方嘅，都係四方嘅。都係嗰陣時應該唔四方嘅興玩鬥地主噶嘛，喂。咁我哋玩我哋啤牌啦，咁啊娛樂啦我哋啊。係。咁啊我哋就拍住一個阿叔嘅。嗯。咁啊好得意嘅阿叔同我嗱，我感覺上係就啲咩？即係物以類聚嘅，好運嗰啲人就會聚埋一齊，唔好運嘅人咧又要走埋一齊，又好得意嘅。請問你係好運嗰班定唔好運嗰班咧？唉，咁啊當然我就係黑仔唔好運嗰班啦。嗯。咁啊由頭玩到成晚啦，總之輸到好運嘛，即係黑仔啦，唔好運啦，沖涼咁休息瞓覺啦夜晚。咁佢哋咁其他同事佢哋驚咯喎，咁啊佢哋幾個一間房啦。咁我話我唔驚，我一個人瞓一間房啊。輸咗。但你有幾多個同事啊？咁即係一共其實。大概10個8至10個度。但有幾多間房咧？有3間房嘅。OK。咁啊嗰間大房嚟，大屋嚟㗎嘛，租咗咁啊有幾間房咪嚟照瞓啦，唔理啦。佢哋驚我咪只係瞓一間房咯，我唔驚啊嘛。咁我輸到興興地更加唔驚啦，仲同你哋逼埋一間房咩？咁啊瞓啦，瞓到半夜咯喎。瞓下咧，半夜咧有奇怪事情發生啦。咁感覺上咧，瞓下點解咁樣搖下搖下，喂，好似係咪海嘯？我諗海嘯啊！咁啊大眼冇喎，唔係海嘯喎。唔似地震，即係搖下搖下。係啊，咁啊搖下前後搖嘅。即係好似搭船大浪咁樣。唔似，咁啊你似，譬如咩你去過離島住啊，或者去啲旅行咧，咪都住啲高腳屋嘅。啲點講啊？高腳屋喺近住岸邊嘅。係咪似啲魚排嗰啲啊？魚排都得嘅類似，但係你一有浪咧，即係潮漲退咧，有浪打埋嚟噶嘛。你間屋咧，因為係水腳屋嚟噶嘛，你會感覺到搖下搖下嘅瞓覺。咁你哋住過一定知道嗰種感覺㗎啦。咁我又冇嘢不為意咁啊，繼續瞓啦。一瞓啦喎，知道有嘢啦。嗰個咧橫皮縱身，我話有橫皮縱身啦。佢喺張床度咧跳，你感到張床有一粒嘅跳，跟住我興興地啊嘛，咁輸咗成晚，我就話我發爛渣咁啊，咪再搞啦嗱，我聽朝仲要做嘢㗎，你再搞咧嗱，我攞對付貼住你啊嗱，咁啊然後我真起身啦，攞對付喺銀包攞對付出嚟擺喺床度，即係以前嗰啲黃大仙嗰啲三角形嗰啲。係三角形嗰啲啦，喺啲廟嗰啲咧，嗰啲符咧黃色嗰啲咧，平安符啦叫做，咁啊擺咗喺度，我又望一望佢，望唔到我睇唔到佢，睇唔到。唉，改完之後興興地咪瞓啦，瞓醒咁啊我就冇嘢喎，佢冇咗嚟，咁啊騷擾我瞓覺啫都係，但係咧喺唔好做運嗰個咧，嗱同我一齊，即係同你 partner 嗰個。係啊，嗰阿叔就有嘢啦。佢喺第二間房㗎嘛。係佢第二間房㗎喎。但係好多人㗎喎。佢同幾個人一齊瞓㗎喎。係。嗱，佢又有嘢啦，黑仔咧嗱，人有三出六旺就咁樣㗎啦，唔到你唔信。瞓醒之後一個叔話。喂，隻手有牙印，俾嘢咬咗兩嘢喎，真係有牙印喺度，喺個位喎。即人嘅牙印。人嘅牙印嚟㗎，兩牙印啦，喺度啊！我話阿叔你自己咬咋？跟住我哋喺研究咗好耐，喂自己咬唔到手臂依個位喎。除咗其他人幫手咬嘅啫。即係紅姐喎。我唔知紅姐啦。我大佬自己咬，咬唔到㗎嘛。咁我成寨人唔係喎，即係我成寨同事一齊研究，喂真係有啲嘢喎。牙印喎，唔係講笑喎，堅嘅喎，我哋魚㗎，魚黑色㗎，唔係紅色㗎，係魚黑色兩牙印，好清晰嘅。OK。咁個心知不妙有嘢，咁我講話唔係喎，我琴晚真係有嘢嚟搞喎。咁我哋唔掂啦，要換屋。咁啊攞起鎖匙啦，行出去同阿四阿婆講，喂，我就四阿婆話擺啲鎖匙，喂四阿婆，今日有啲嘢喎。咁啊四阿婆就話得，我俾我條鎖匙你第二間啦。咁啊嗱聲即刻搬晒啲嘢過去，攞咗鎖匙即刻換房，搬晒嘢換屋啦。但係第二間冇事啦。第二間屋咁啊如是者嗱，咁啊可能驚啦，咁啊我哋盡量幾個人一間房嗱保護住。你唔係勇字當頭嘅咩？我係勇字當頭唔驚啫，但係都話俾嘢影響㗎嘛。即係都喂知道黑仔都唔明切，喂話大佬玩成晚得個吉嘅，唔係知有黑啊。但係跟住真係換咗酒店就冇嘢啦。
換咗間度假屋就冇嘢啦。咁啊嗰間酒店個個都出名㗎啦，喺長洲知嘅，喺嗰頭咩東咩嗰個咩嗰個竹嗰度啦。唔緊要，即係東提啦，係嘛？係啊哦，即係咁但係你即係一開始住唔係住東提嘅喎，一開始因為都係東提嚟㗎唔係只係但隔離係因為即係真係東提嘅嗰個住嘅嗰個範圍咧，佢係有個不鏽鋼閘門，跟住行入去，係冇錯佢下，但係佢係地嚟㗎嘛，佢係外圍嗰啲先至係頭先你講嗰啲水腳屋嚟咯。水腳屋嘅意思咧，個水腳屋意思咧就話咁嗰種好似搖嗰種感覺。但係佢都係住緊嗰啲屋仔嚟嘅。你都係住緊嗰啲屋嘅。我住喺東提嘅。哦。係啊，唔好意思，講緊東提添。唔緊要，我都諗住講冇所謂嘅，因為即係你講開東提，即係我以前即係雖然唔關個行業事啦，咁但係咧因為我以前咧同即係我之前嗰個女朋友有一次咧，我哋去東提玩，即係我加插個小故事啦。咁去東提玩，其實去長洲玩啦。咁我同佢啦，同埋另外兩個朋友咁樣啦，咁4個人。咁4個人去咧，咁我哋一開始租，佢唔係好興係咁樣嘅，通常地下就係一個士多嚟嘅。咁士多就可能佢會賣埋啲，因為天台可以燒嘢食啊嘛。咁佢就會賣燒烤包啊、賣炭啊、賣叉咁即係之類嗰啲嘢啦。咁通常下邊嗰一層咧，就係嗰個老闆自己前鋪後居嘅。咁佢就租咗2樓嗰層俾我。咁我有4個人啊嘛。咁我同我女朋友同埋2個女仔啦。咁當然我要分2間房啦。咁所以佢就將2樓，因為2樓本身都係一體兩房啫。咁佢就租晒2個單位俾我。咁再上面就係天台啦，就係燒嘢食㗎啦。咁然後咧，咁我哋就因為我同我女朋友嗰日放假啦，咁我哋冇嘢做就入去攞咗房先啦。咁啊攞咗房，咁嗰個樓下嗰個即係包租公就俾一條鎖匙我哋，即係2間都俾晒我哋㗎啦。咁你自己揀啦，你哋要邊間先咁樣。咁當然我哋即刻揀啦，諗住係咪先？揀間大啲，即揀間靚啲，揀大家乾淨啲到啦。係啊。咁點知一上到去即係上到樓梯，咁一左一右咁樣啦。我當我冇記錯，我應該係轉右先嘅。咁右嗰間門咧，插咗鎖匙入去咯，樓喎。咁佢係普通珠鎖，即係我唔知大家即係珠鎖，你一定知係咩啦，你都知係咩啦，一個波嗰啲一個波嗰啲啦。咁當然入邊係可以反鎖噶嘛，係咪？咁但係你嗱原本反鎖咗嘅狀態，嗰個鎖就扭唔喐噶嘛，個鎖頭扭唔喐噶嘛，係咪？但係你鎖匙插咗入去，嗒一聲，個邊個鎖開咗咯喎，咁佢扭得喐㗎啦嘛。咁扭得喐就原理上開到門㗎啦嘛。好啦喎，嗰件事就係咁樣嘅，咁我珠鎖喺度咯喎，我條鎖匙一插入去咯，嗒咗一聲咯，開咗個鎖咯喎，推唔喐喎。但係問題即係珠鎖已經係最蠢嘅鎖嚟㗎咯，即係佢冇防盜功能㗎嘛，你明唔明啊？係咪隻門實質制推唔開咋？未啊！佢連嗰啲門都係普通房門嚟嘅啫，其實。咁好啦喎，你推唔開喎，再插再推，都係推唔開喎。但係都好肯定係開咗啦。開咗一定開咗嘅，因為扭得喐㗎啦，淨扭得喐㗎啦，即係正常鎖嘅狀態扭唔喐㗎嘛。係。佢扭得喐。二話不說，過界房有2間房嘛。咁都正常。開埋好合理啊！係啊。咁好啦，咁隔離有間房咧就冇事，即係完全係正常嘅。咁好啦，咁後尾我嗰2個朋友嚟到啦，我當然係冇話俾佢聽發生啲咁嘅事啦，即係都好正常啦。但係佢又開到啦。佢一嚟到就開到。佢仲問點解會冇鎖門？因為我開咗個鎖嘛。係啊。咁佢就話冇鎖門嘅一間房。咁我話咁都唔緊要啦，間房吉，因為冇嘢偷嘅。即係你唔知答佢咩啊嘛。咁好啦喎。咁啊，咁但係即係如是咧，咁我冇嘢嘅，嗰晚冇嘢嘅。咁只係因為礙於因為嗰度係東提啦，咁所以佢哋又唔係好敢瞓啦。咁我哋就決定打麻雀打天光啦。咁我哋就喺房度打麻雀嘅時候咧，咁嗰陣時我啱啱已經嚟到金店，即係真係啱啱嚟冇耐。咁咧打下，大家就覺得好似有啲寒意啦。喺你間房？喺我間房，喺我間房。我梗係唔過間房。咁啊，即係覺得有啲寒意喎。咁打下之後，不如揾啲嘢播下啦。咁你又唔知播咩喎？咁我勁啦！嗰陣時咧，我仲用一部 tab 咧，即係個電話係咁大部㗎。咁我就上網咧揾咗龍婆拖張相出嚟。係啦，咁喺龍婆拖張相出嚟咧，就攞個電話喺度播佛經喺度聽喎。咁啊成件事好似安穩好多咁樣啦。咁可能咁啊再打多一陣之後，咁打4點零5點鐘到啦。咁就即係大家都攰啦，咁就算啦。咁佢哋2個就翻自己房瞓啦。咁我就同我女朋友翻即係自己間房瞓啦，當然。咁我諗大概瞓到11點零11點零鐘，咁我就聽到隔離房有人叫喎。咁佢哋應該行咗出嚟啦，咁就話喂，我哋翻出港島先啦，因為佢哋要翻工。其實我哋以前就一齊喺金百利開鋪。咁佢就話我哋要翻鋪頭先啊咁樣。咁我話咁好啦，我哋瞓多陣玩多陣，我哋夜晚都會翻出嚟㗎啦咁樣。咁佢哋11點幾吧？咁我12點零就真係醒咗啦，即係我同我女朋友醒咗啦。
咁啊打電話問佢哋，喂，你哋出到去未啊？咁樣啦，即係因為走咗成個鐘㗎啦嘛。佢哋9點幾出咗去。 9點幾係？佢哋9點幾已經離開咗。已經離開咗。離開咗，佢話因為我哋瞓緊覺，佢話佢有敲門，但我哋瞓緊覺，所以冇嗌我哋就走咗啦。但係你認好清晰嘅。好清晰啊！我好肯定係佢哋把聲嚟。就肯定係11點幾嘅。肯定11點，你知我其實我唔係瞓好耐嗰啲人，即係我本身都唔係瞓好耐嗰啲人嚟㗎嘛，所以其實我去到11點鐘，其實我就已經係即喺度碌嚟碌去嘅啫嘛。但係佢係敲你門啊？佢敲我門㗎，仲好即好實淨㗎嘛，真係，即係你好肯定係佢哋咯。哦，即係仲係兩個人認你。兩個人認啊！咁犀利。係啊，但係佢話佢哋9點鬆啲就走咗㗎啦。哦，即係因為佢敲你門就冇應到，佢就走晒啦。係啦，但係佢第一次就9點幾敲門嗰陣時，但係我哋即係瞓緊覺，咁佢話我哋瞓緊覺，咁所以就冇突然間講嘢就走咗啦。咁但係到11點幾嗰下咧，就係敲門再加講嘢，而我哋係有對答嘅。咦？咁你有冇再同你朋友講咧？冇。咁你有冇同你老朋友講咧？有。有。喂，我嗰日 check out 啦嘛，咁 OK 啦咁樣咯。咁但係即係都係東堤咯。都係東堤。即係東堤比較多環。唔係因為咧嗰陣時話，突然間變咗旅行鬼故咁嘅。即係嗰陣時話咧，東堤咧，因為咪好多即係接二連三有嗰啲咁樣嘅即冇事情發生。係啦，BBQ 嘅案啦咁樣啦。咁跟住咧，原來因為後尾我聽翻啲人講咧，原來你哋揾唔到邊間屋打邊間屋㗎，因為原來佢哋洗牌換晒啲 number 㗎啦。即係可能譬如本身係由1排到10，佢而家就可能由後邊係21排到30，或者 A B C D E F G，佢洗咗牌㗎，原來啲 number。逢係新裝修嗰啲咧，通常就係㗎咯喎。因為執過係嘛？唔係好地地又冇人執喎。冇錯啦，正常就唔會冇啦。正常冇嘢就唔執啦，係咪先？冇錯。係。即係呢個就係我喺即係長洲嘅即係一個小故事咁樣咯。即係我純粹回應一下你嗰個東堤，因為我都喺東堤試過一次咁。我都係東堤咁啊，工作性質啦，發生呢單啦。但係另外一單咧係我親眼見到嘅。見到嘢嘅。見到嘢嘅，好真實嘅。來。喺閃亞都係我哋做測量嘢啦，咁啊做一間叫做舊屋地翻新，唔係翻新，舊屋地佢要重建。咁啊佢啲喺元朗嚟嘅，咁啊條村名講得咧？講咯。喺西邊圍一條村。咁你都冇講晒啊！你講咗個範圍啫。一間好舊嘅屋嚟嘅，嗰啲屋咧係仲比可能應該係青磚屋嗰類啦。以前咪有啲叫咩類似13坑嘅。咩嚟㗎？即係大概350尺嗰啲咧，好窄長方形嘅一間屋嚟嗰啲。即係啲屋型嘅名嚟嘅13坑啊。係啊，咁啊做工程叫術語啦，咁啊知道13，講13哦，350尺嗰啲啊，300尺嗰啲屋嚟㗎啦。咁咪做嗰啲屋啦，咁入去，咁我哋舊屋啦嘛，好舊喎嗰啲。咁我一開門，哇！即係本身有間屋喺度嘅。有間屋一排好長嘅，好多屋嘅，一間間嘅，咁啊。黐住晒嘅，你答我答你嘅。好長嘅咧，去啲圍村睇到㗎啦。係啊。好長嘅一條嘅咧，好長型嘅。咁啊好多間。你應該會清楚啲。我見過。係即係我住廣州就有啲不解。或者翻大陸咧，咪去啲圍村，咪見到啲好舊嗰啲屋咯，就係嗰啲啦。咁嗰間嘢好舊㗎啦。兩層嘅。兩層嘅，層半兩層啦。係咯。咁啊，開門入去做嘢啦。咁一開門入去，咦，吉晒啦！咁好做啊，吉晒我最中意係吉晒，方便我做嘢啊嘛。吉即係冇傢俬。冇傢俬，冇嘢，冇乜都冇㗎啦。荒廢咗好耐咯。咁我唔知佢荒廢定唔荒廢啦，我冇考究。冇嘢就唯有係荒廢嘅啫係嘛？咁冇嘢。佢冇理由簡約主義簡約到冇傢俬㗎嗰個人。冇㗎，真係冇嘢㗎。係。多唔多蜘蛛網啊？佢又冇蜘蛛網，我冇留意啦。蜘蛛網咁喺右邊角落頭嗰啲有啦，黑暗地方。咁我啲唔理佢啦，咁啊照做我嘅嘢啦入去。咁我帶隊啊嘛。咁我一個，但因為我一買當先，一定我入先嘅，因為我入去揸張圖要睇視察環境，睇下點樣做嘛啲嘢。咁啊，我要走線 control 啊，擺鏡啊、度尺啊啲嘢，要睇下點樣做，點樣去處理啊嘛。咁我一路行入去啦，喺前邊呢個大廳冇嘢。再深啲行入去咧，一行入去有條樓梯側邊喺我右手邊。咁就好清晰見到一個阿叔白色嘅，唔係影嚟喎，係白色好似煙又唔係煙霧嘅白色咧，半透明或者好似磨砂嗰種感覺咧。但係好清晰見到個樣係阿叔嚟嘅。好快速嘅由條樓梯落嚟，行咗有好黑暗嘅廚房，黑掹掹嘅嗰間廚房。即係嗱，呢大門廳，跟住右手邊係樓梯，呢一邊係廚房啦。係啦。阿叔行落嚟廚房，好快咁入咗廚房。我見到，哎呀，冇着衫㗎嘛，白色。即係阿叔冇着衫。阿叔冇着衫？係白色㗎嘛，白色型磨衫嘅，
我以為着白色透明袍嗰啲咧，唔係喎。哎呀，知見到嘢啦。有冇腳嘅？有冇腳啊？睇唔切啦，因為好快速，佢好快速落嚟。咩腳？我望阿叔望到個樣，我都未望到隻腳有冇腳。咁我冇腳咁啊，其實我見過嘅，細個係見唔到有腳嘅。咁講翻呢單先啦。咁阿叔落嚟入咗廚房，哎呀，咁我知見到有嘢啦。呢個唔係人嚟嘅，鬼嚟嘅。即係我哋講咧，正常係叫鬼啦。咁而家我知道叫中陰身啦，好實在嘅，因為睇得好清晰嘅我。哎呀，見到入咗廚房，哎呀咁啊，即刻成身起晒毛管凍，起晒雞皮嗰啲叫雞皮啦。係日頭嚟嘅。你終於都驚啦。日頭嚟㗎。你終於都驚啦。我唔驚，咁冇辦法。你又唔係驚？我唔係驚，只不過見到正常玩嘅，生理正常玩嘅啫。係。咁都冇辦法㗎啦，都硬住頭皮要做嘢啊嘛。咁啊，我都要經過廚房，先有個後門開個門啦，後門啦。我仲要入廚房。咁啊，一定經過廚房㗎嘛，經過廚房先到後門㗎嘛。係。間屋有燈㗎嘛？唉，我就要正想入開燈啊嘛要。冇辦法，黑掹掹喎，廚房有，哇嗱，好暗㗎，黑掹掹㗎，咁啊，以前電話咁啊冇呢啲啊，都但係有手機就有電筒㗎嘛。係啊。獨住開手機電筒，照下睇邊有燈先。拍個掣，着個冇燈喎，開唔到喎。見到後門啦，好在冇鎖啫，嗱聲開後門，拱開佢。咁有翻啲採光先啦，起碼都有翻啲光入嚟先啦，跟住再照一照廚房，見唔到阿叔啦，定一定先，跟住同阿叔話嗱，我哋嚟做嘢㗎啫，嗱，而家我點支煙仔俾你，嗱，咁我嗰時有食煙㗎嘛，咁最簡單點支煙，唔係啜到嗰隻啫，咁就咁點著佢啦，嗱，孝敬你嘅，嗱，我喺度做嘢㗎啫，啊，大家河水不犯井水啦，我做完我走㗎啦，啊，我嚟工作㗎啫，有乜嘢揾翻你啲親戚啦，嗱。本身都河水不犯井水嘅，點知原來阿叔係控煙白嚟。咁冇辦法啦，大佬冇香啊嘛。但係嗰時你有一個人定係有幾個同事咧？我係幾個同事嘅，咁我行。但係又係一個人入去。咁我入去先㗎啦，通常90%都我入去先㗎，咁入去睇個現場環境先，嗌佢哋入嚟咁啊點樣做嘢安排啊嘛。咁我做完之後咧，咁啊做完嘢啦，做晒我擺鏡做嘢做測量嘅嘢，做晒之後咁啊走啦，咁 call 業主咯喎，喂業主搞掂啦，你翻嚟鎖門啦。跟我同業主講咯喎，喂業主，咁我叫業主啦，我唔記得姓乜啦嘛，阿業主啦，喂你間屋有嘢喎，咁啊業主好誠懇，佢即刻答我，係啊，嗰阿叔咧早幾日咧由嗰個樓梯抬落嚟啫啦，咁啊業主好醒目啦，唔好意思啊，佢同我講對唔住啊，唔好意思啊咁樣，你見到有嘢，我話係啊，咁啊業主好醒目，嗱嗱聲包幾封利是，一人一封。咁啊，不無禁忌啦，你試試咁樣，咁啊了事啦。喂，咁可以覆翻頭先你嗰個問題喎。咁間屋唔係丟空咗好耐㗎，咪就丟空咗幾日咯。咁即係仲有人住啦，前幾日都係啱啱走啫嘛。佢阿叔就話講話頭七咯。但係你話冇家私喎。冇啊，可能唔係咁，你都可以清走咗嘅。佢清咗場，咁同埋因為唔知之前發生咩事嘛，入邊可以。我就唔知啊，大佬，我見到，哎呀，個業主話，喂，啱啱幾日就好似頭七，我冇記錯就話頭七咯，即係今日頭七咯。咁即係真係唔係發生咗好耐嘅啫喎？唔係好耐㗎咋，嗰阿叔話係啊，嗰阿叔由嗰條樓梯抬落嚟㗎咋，即係嗰阿伯。哇！好彩見到你啊，佢都叫做有支煙仔食。咁啊，你冇人準備三牲酒禮冇㗎嘛？即係佢冇人啊嘛。冇人準備任何嘢嘅。我諗佢入到去見到嗰壇嘢，佢走啦。即係如果你諗下，如果你見到有人擺咗食物擺咗剩喺度，你走啦，你仲入去？點住蠟燭係咪先係啊？咁你仲話咩？咁但係即叫做好彩有你啦。即係如果唔係，佢真係連一絲溫都冇。但係圍村應該係會做呢啲。即係正常嘅禮儀嘅嘢。咁冇啊，可能即可能真係獨居老人咧。咁都唔出奇，可能即係啲仔女都可能移民咗啊之類嗰啲。係。其實講開咧，即係如果你啲吉屋咧，我之前啊10幾年前咧，即係初我做工程嘅時候咧，初出嚟自己即係膽大心細去搞公司啦。試過我喺嗰個叫做邊度？鑽石山界嗰度叫新蒲崗，新蒲崗咧我租咗個寫字樓喎，咁啊嗰個真係我諗佢都同你嗰個唔係丟空咗好耐啫，即係有人租，跟住吉咗個揾地產咁揾到一個大概可能1000尺嘅單位啦，冇房嘅，咁啊覺得幾靚喎，見到前面一排窗好好嘅，咁我就租咗嚟裝修啦，做設計公司啦，咁嗰陣時就點咧？咁啊揾啲師傅開工咯喎。裝修成間寫字樓咁啊，做完晒水電啦，只係有少少嘅臨時燈嘅啫。咁啲人就開始鋪磚咯喎。咁啊鋪磚嗰陣時候咧，
咁啊有個老人家啦，就拖住一個後生仔一齊嚟鋪磚。咁鋪咗2日之後咧，我就唔見即係得翻個老人家。咁我就話：我話你條僆咧去咗邊度啊？唔見咗嘅。跟住嗰個即係鋪磚嗰個老人家就同我講啦，佢話：阿僆仔咧喺度撞到啲嘢，就冇發燒就冇再翻嚟。我話咩事啊？佢就話同佢嗰個僆仔就同嗰個老人家講，咁佢哋一日喺度鋪磚，因為其實佢冇乜開燈啊，好暗噶嘛，周圍噶嘛，咁得前面有窗啊，四邊咧都係即係黑麻麻咁樣嘅，咁佢哋就鋪下，跟住突然間個僆仔就同個師傅講：我見到個小朋友踎咗喺嗰度，踎咗喺個角位嗰度。咁我嗰個老人家就驚喎，唔好亂講嘢，冇啲咁嘅事啊！你唔好亂講，唔好話俾人聽啊咁啊。跟住即係嗰個師傅就冇理佢啦，繼續喺度鋪啦。跟住再過多一陣，佢話唔係喎，真係有個僆仔踎咗喺度喎。跟住嗰個師傅梗係望啦。我諗起周星馳套戲，你阿媽匿埋喺度食雞髀。係，即係我都覺得啊，我話冇，跟住嗰個師傅就話冇喎，你唔好亂講嘢啦。跟住佢第日就發燒啦，個僆仔。即係個僆仔又發燒。發燒冇翻工啦。但係個工程我哋都繼續完咗冇事，即係咁個師傅我同個師傅反映翻俾我聽啦。咁我繼續工程會繼續行，做其他油漆啊，做裝修其他嘢啊嘛。我一直都冇再同其他師傅講呢一件事嘅，因為即係驚嗰啲師傅。但係都係得嗰個師傅見到啫。係得嗰個小朋友見，即係嗰個叫做後生啲嘅師傅見到咯。咁佢唔知發咗成個禮拜燒都冇翻工㗎啦，即係佢冇再翻嚟嗰個地盤度㗎。係啊，但係佢係即係第一日就見到咯，就係踎咗。佢話佢好清晰有個小朋友踎咗喺嗰度咯，但係佢得佢2個人喺度鋪啊嘛，咁即係佢2個都踎咗喺度鋪磚喺度整嘢嘅，但係淨係得嗰個後生啲嘅師傅見到咯，係啊，跟住我都冇再見到個後生啲嘅師傅啦，即係因為跟住做工程嘅時候，我都會揾嗰個師傅去幫我手做其他工程啊嘛，但係佢話嗰個僆仔發完燒之後都好似再冇做呢一行。以後聖博嗰陣我都唔開佢工啊。係啊，但係唔係其實你問我跟住自己喺嗰個寫字樓都幾耐4年啊？係3-4年嘅。我多數都係自己一個人喺寫字樓畫圖啊，嗰樣嘢啊，我都冇特別感覺。冇特別感覺，同埋我嗰時都未嚟咁啲，因為好耐㗎啦，真係講緊10幾20年。唔係你喺嗰度冇做，跟住先落嚟咁電㗎？係啦，即係嗰個我仲記得我冇做，我再揾你，喂係啦，我哋先話再夾做嘅，係啦，嗰陣時係嗰個寫字樓你上過去啦，我上過一幅做咗一幅特色牆啊，係啊，泥水牆啊，泥水磚咁樣。係啊，咁嗰邊又做咗啲羅馬，即係嗰啲好多特色嘅嘢嘅，咁但係即係都整得幾靚嘅嗰陣時都，但係即係我一個人，即係通常畫圖啊或者見客都係我一個人啊嘛，咁我通常都係一個人坐喺寫字樓啦，但係其實係冇事嘅，即係我覺得佢係 OK 嘅。可能佢中意你咧。係，唔係嗰個場都其實都幾旺嘅開頭，因為我即係當我裝修完喺嗰度之後咧，其實我成日都好多工程喺澳門啊，所以我成日都飛咗過咗澳門，所以我留喺寫字樓嘅時間又唔係好多，但係通常留喺寫字樓嘅時間都係得我一個咯，即係我就出咗去地盤咯。咁係咪旺眾生會旺人嘅咧？眾生會旺人。聽話先嗱，譬如咁僆仔唔旺佢嗰啲，就影響到佢發燒或者唔健康啦。可能對佢中意佢磁場吸引到佢，喂幫佢喺事業上有發展啊咁樣咧。我真心我唔認知呢個範疇，係但係我唔太認同，應該係咁講啦，或者可能得啦，但係但我覺得呢個諗法都唔係太好，即係真心，因為如果佢有呢個能力嘅，你唔知佢幾時幫你或者幾時害你㗎嘛，係咪先？咁所以即係好似我哋而家咁拜神拜佛會好啲，我覺得係。不過你記唔記得其實我哋做呢啲係會多啲，因為即係始終可能我哋好多時間，尤其是啲地盤咧，我哋好多時間可能啲師傅都係1個或者2個人自己做，即係我哋唔會係風火水電一齊做㗎，冇錯，即係一定一 part 做㗎嘛。所以之前咧我哋試過有一次咪即係柴灣啊咩花園？唔係咩居啊？我唔記得咩居咧。我唔記得咗。總之咧，嗰個單位好搞笑嘅。嗰個單位咧係個客自己同我哋講嘅。咁我其實我之前講過㗎啦，0202。咁但係咧，總之大概個 story 就係佢總之嗰間屋嗰度有條走廊啦，咁有個門框啦。個門框咧佢係做油漆嘅。但係佢做油漆就好似我哋而家後邊呢啲咁啊，佢係油漆嚟，佢唔係焗油，佢唔係即係佢唔係索色啊。索色佢就係抌嚿木落去，即係浸到
變色，咁佢就仲會見到木嘅紋理啊嘛。咁佢係做油漆，原理上係睇唔到底浸嘅所有嘢噶嘛，佢要批灰要成噶嘛。咁但係咧嗰個門框咧，佢無論佢翻新幾多次都好啦，都會有啲瘀黑色嘅手指模印浮翻出嚟。佢翻整過幾次㗎啦。然之後嗰個油漆師傅，我哋後面到我幫佢裝修嘛。咁啊即係佢雖然佢喺裝修前同我講啦，咁但係我唔會因為即係個單位有古靈精怪嘅而我唔接㗎嘛，單生意真心係咪先？咁但係當然我亦都唔話俾啲師傅聽啦。即係可能師兄可能佢人旺，即係人有三衰六旺咁啦，佢人旺氣場勁。嗰個眾生可能離開咗，咁啊唔出奇，咁啊唔出奇嘅。咁但係咧，我頭先講嗰個單位就係咧，因為我嗰個有個油漆師傅咧，佢其實好勤力嘅，佢真係出名好勤力，因為油漆你知佢唔嘈啊嘛。係啊。佢可以做到10點幾11點，佢成日都自己做到10點幾11點。唯獨是呢個單位，佢話佢永遠太陽收之前佢就要走。佢話佢淨係覺得有人喺後面望住佢做嘢，即係感覺到。係啦，咁所以即我哋係即係可能我哋成日去啲吉嘅單位啊，同埋你一定係一個人去喎。係。咁你最多咪2個人咯。我同文少都係㗎，之前我哋做即九龍塘啊。嗰個單位，我哋同個業主開緊會嘅喎，我哋4個人開緊會喎，咁佢複式單位嚟，我哋喺就4個都喺樓上，4個都喺樓上，好肯定，我哋係聽到有人就撳鐘跟住開門嘅，我哋2個仲即刻喺樓梯度裝落去望咗幾次，但係個客完全聽唔到咁樣，冇反應，得我哋2個係咁衝落去望。係啊，佢有一次仍跑咗落去大門度睇。係啊，呢個唔出奇㗎，呢個。但係跟到佢住開人嘅喎。係啊。可能呢啲叫咩啊？好似鬼咁晚咁，或者揞住耳仔聽唔到。我唔知，其實我哋懷疑個係知嘅。個客知嘅。我哋懷疑個係知，佢只係當冇嘢咯，因為就嗱你諗下，即常理咁諗啫。如果你真係聽唔到呢個聲，我哋2個咁嘅反應，你係咪都會問做咩啊？係啊。你點會當冇嘢繼續講嘢啊？即係我唔係一次半次咁擰喎，係我哋係即嗰個頻率係可能隔分零鐘就分零鐘之後佢跑埋落去，佢都唔問做乜嘢喎。係啊。咁我覺得佢係聽到。即係你係聽到扮聽唔到，然之後你先至可以當呢件事冇發生噶嘛。如果你從來都即係好似我而家望住呢個方向，如果我不停咁望呢個方向，你哋都會問我：喂，你望乜鬼啊？係啊。係啊。咁你一定係都望到嘢，你先至會唔問呢個問題噶嘛。就咁樣咯。所以我哋覺得佢係知。因為個客都擁有呢個單位都30-40年。係，所以我諗佢係習慣咗，佢雖然當中係搬走咗，租咗俾人嘅，即係而家係又搬翻去重新裝修過，再搬翻去嘛。但係我諗佢即係應該係知嘅，我都覺得。我覺得係知嘅，我覺得係知。因為冇理由我哋個反應。我哋個反應咁奇怪，即係黐線咁樣㗎嘛。如果係啊，我哋2個成咁我都親眼見到啦，冇咁係。咁但係我哋冇你咁勁啊，你唔驚啊嘛？唔係話唔驚嘅，細個見過，咁就自然唔驚㗎啦嘛。即係見過一次就唔怕鬼係嘛？係啦，即係見過鬼就唔怕㗎啦，就咁。咁即係你可以再嚟分享下㗎咯喎！我聽到你有細個有故事喎。下次再有機會，我哋一再上嚟。我聽到就係你太太都有啲極好犀利嘅古仔講下㗎喎。都係㗎，呢個又係親身經歷嚟嘅。咁我哋再同阿倫哥約。好。多謝你今日先，多謝展倫兄 ，thank you，多謝兩位師兄。文師兄。咁啊，即係我哋今集咧，其實有少少recall 翻之前啦。我哋因為有試過有一次係講話，不如我哋試下整一個即係唔同行業嘅鬼故事嘅一個系列。咁或者可能呢一集就係測量打咗個頭陣去講72行有鬼故。好啊。睇下可唔可以揾多啲可能工程界嘅朋友上嚟。或者可能講揾啲唔同行業嘅咧，因為其實之前咧係有同一個巴士司機講過嘅。係啦，咁啊，所以我哋又再期待下，睇下我哋可唔可以揾到其他行業唔同嘅係啦專業範疇嘅一啲人嚟分享下佢哋行業嘅一啲經歷咁樣。好啊嘛，咁今集就去到呢度先。好，多謝晒兩位。好，拜拜。